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。早兩日同大家介紹咧就係 Park Silicon 嘅外觀模型喎。今日再同大家傾嘅咧就係會所篇啦。咁佢嘅會所咧大概係有5萬尺度，3個主題，50個項目。咁亦都有而家新興嘅帕克球場嘅。咁佢戶外亦都有 BBQ 場啦。咁戶外泳池咧就大概有33米嘅喎。咁亦都緊貼住咧，亦都有一個室內嘅恆溫泳池，咁都唔細㗎，都有32米長㗎。咁同埋咧，會德豐亦都自己首創咗一個健身嘅品牌，提供呢一個 BNS 嘅 Gym Room 有24小時服務嘅。咁好啦，另外咧，亦都有個智能區域喎，一路跑步，一路睇戲或者一路開會都得㗎。咁好啦，另外一個 Yoga Room 咧，佢亦都會有一個新嘅就係叫做快閃追擊。咁我哋再望一望佢個品牌啊。咁另外小朋友嗰邊啦，亦都有個童夢引擎啦，同埋呢一個跳格嘅項目。咁另外室內咧，亦都有個泡泡池嘅噃。咁當然唔少得嘅，梗係有 Lex Cafe 同埋呢個會議客廳啦。咁亦都有呢個 campsite。咁俾小朋友跑跑跳跳咧，絕對唔係問題嚟㗎。咁好啦，亦都有一個 Meta Zone，咁係而家最新興嘅科技啦。好似一個私人飛機駕駛艙咁樣。如果大家對我介紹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㗎。